各位好。過去就我就寫過唔少嘅 content 啦，都係力撐嗰個呢個 AI bubble 咧，就未屆要爆破嘅時候嘅。但係自從我就見到幾樣嘢就開始改變少少睇法啦。首先就係嗰啲AI 大企業啦，嗰啲借貸越嚟越高啦，個財務個 balance sheet 係變差咗，唔係話變差唔代表差，係比佢哋全盛時期變差咗。然後呢樣嘢亦都係喺嗰個即係 CDS 啦 credit default swap 嗰度嗰個 spread 度反映咗出嚟嘅，即係嗰啲債主要為佢哋呢啲債仔啊，呢啲 AI 公司嗰個破產嗰個風險願意支付嘅保費咧，你當係就升咗好多嘅，而個回落速度咧都唔係好高，即係回落咗，但係又仲去唔翻之前啲低位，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認為要留意嘅警號啦。然後基本上關鍵嘅就係市場傳出嚟 Anthropic 嗰個 IPO target 目標就係用2萬億美金呢個估值 IPO 啦。我要 disclose 下先，我一定係有一啲吃不到的葡萄是酸的㗎啦，我就不諱言㗎啦。因為我係2023年嗰時就有機會投 Anthropic 嘅，咁我就嗰時就唔識啦，因為即係亦都因為一啲 terms， 因為要通過中間人啲嘢，咁就最尾又放棄咗嘅，就冇得怪人㗎啦，係自己即係貧窮限制想像啦，咁即係自己技不如人啦嚇。咁我就一定係呢個人性嘅呢啲咁樣嘅妒忌心就一定有呢樣嘢㗎啦。咁我所以一定有 bias 嘅。我就嘗試講喺我哋呢個我睇到嘅嘢，就交俾大家去自行去諗咯。我就好中意用我自己切身嗰個角度去睇嘅，因為其實我哋公司就係由用好多 clock 開始就用少咗嘅，因為就係個成本問題。一來佢成本高啦，佢改咗一啲收費嘅規則啦，個用嘅規則啦，又麻煩咁樣啦。然後就同一時間地，即係內地嗰啲GLM Kimi 呢啲都做得好好啊嘛。而係即係一個好低，比 Anthropic 低好多嘅成本啊嘛。咁我哋做到我哋嘅要求，咁咪得咯，係咪啊？即係甚至係根本連你用呢啲大陸嗰啲 open source model 做到80%嘅嘢嘅咁樣，我留翻最尖端嗰 part 先用 clock 去做咯。我哋自己第一身作為一個消費者，我哋就開始咁樣諗啦，已經。之前講嘅呢個 token maxing 啦，呢個大家又講緊就唔會再話係用盡 token 啦。而家大家啲消費者就係諗點樣慳 token。咁嘅情況下，然後 Anthropic 嗰個 IPO 嗰個 assumption 係估自己係咪啊？2028年係做8000億美金生意喎，係咪8000億啊？800億。定8000億咧，唔記得咗係80B 定88B啦，80B 啦可能。2028年咁80B 合理啲啦，即係而家唔知30-40啊嘛，係嘛？咁我見到講緊話你係咁樣就話想2萬億，而我道聽途說係嗰啲 institution 就係好 hype 嘅，即係覺得2萬億 IPO 都係低嘅，即係似乎係想衝擊3萬億嘅。即係啲 institution 啦，即係仲係搶緊咁，我唔知佢仲會唔會有嗰個 PIPO 啦。即係如果10月上，而家做個 PIPO， 最後掠多一次水都可能都嚟得切嘅。我唔知，可能之後有㗎啦。即係再衝擊，即係起碼破嗰個5位數先。即係而家佢上一輪好似係9000定8000幾9000億啊嘛，
上一個大位1萬幾億咁樣，然後再望落去2萬億 IPO，咪睇落去好似合理啲咯，咁樣緩和啲咯，條 curve 個 valuation curve。係啦，亦都包括我見到嘅種種跡象啦，即係開始有啲社交媒體吹奏啦，講到 Dario 點樣要求嗰啲新入職員工唔好睇錢，我哋要做個良心企業。AI 如果冇良心咧，就豬狗不如。係啊，即係一方面講呢啲嘢，一方面佢想2萬億去到割韭菜。係啊，咁就所以我幾時都話呢嘢係聽其言觀其行咯。呢啲嘢，所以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最新嘅，令到我開始要去思考呢個泡沫爆破嘅可能性。我以前係一直係覺得我睇唔到點解會爆，即係點解會停啊條水。而家我就開始見到啦。咁就俾我就望一望下，咁啊呢位你睇我背景，即係我個英文嗰個用 AI Gen 嘅 Substack 啦，呢個 NYU 呢個教授啦，即係 Professor Aswath Damodaran。我之前應該1年前都開始有睇佢啲嘢嘅。佢係一個教 valuation 嘅 professor，即係有個 nickname 係 Dean of Valuation 啦，叫佢應該都有啲，即係我有吃不到的葡萄，佢可能有，但係即係我覺得佢講得好客觀嘅，佢嘅觀點，所以我係覺得佢同 Michael Burry 呢啲唔同嘅。Michael Burry 比較 dramatic 啲嘅，誇張啲、戲劇性啲嘅。呢位 professor 我覺得佢溫和啲，同埋都係講數字嘅啫。佢個威水在於佢係2021、2022年開始睇好 Nvidia， 即係嗰時 ChatGPT 都未有嘅。佢係 based on valuation 嚟睇好佢啦，亦都係 based on valuation 令到佢2023年就覺得 Nvidia 1萬億市值已經係太高，然後開始減持啦佢。點知最尾1萬億變5萬幾億，到而家都仲係5萬幾億。通常不過呢啲學者通常都係咁嘅喎，佢哋就唔會食到後面最爆發性、最煙花、最燦爛嗰段啊。雖然而家睇落即係好誇張啊！好似琴晚 Nvidia 出營業績，跟住嗰個After Hour 已經升翻4-5% 啦，去翻220幾蚊啊咁樣。即係基本上由呢個 professor 講開始減持咧，到而家升足3年幾，升咗4倍幾，都未升完嘅 Nvidia 係。但係因為呢啲 professor 太理智啊嘛，咁佢都係依書直讀，佢嗰時根據佢嘅 model 計到佢嘅如果1萬億市值，咁已經係假設一啲好 perfect 嘅狀態先有1萬億嘅市值咁樣。佢呢篇文就又解釋咗我以前一直潛藏喺心入邊，我啲數啊啲諗法，我噏唔到嘅 methodology 點樣去表達，佢係表達到嘅。其實就係如果 Anthropic 係講緊估自己2028年有咁誇張嘅 revenue 嘅底下，其實佢係背後係代表一啲嘢嘅。呢個就係講呢個 professor 講緊可以做呢個咁樣嘅 reverse engineering， 就係按 OK 而家 Anthropic 有個咁嘅預測啦，就去攞翻一啲參數啊、一啲 cost of capital 啊呢啲咁樣嘅做法嘅數字，回過頭來推敲 Anthropic 講緊呢個 market 有幾大。其實呢個 professor 都喺 SpaceX 度做過一個類似咁樣嘅 modeling 嘅。其實佢喺應該就唔係 SpaceX 自己講嘅，應該係呢個 professor 喺 SpaceX 嘅 IPO 嘅IPO 嗰個 prospectus 入邊抽嘅一啲 parameters 推敲翻計出嚟，即係Elon Musk SpaceX 預測自己2023年有嘅 revenue， 代表緊佢哋講緊呢個 market 係22萬億咁大。咁而家譬如話講緊 Anthropic 如果估緊自己有幾多千億嘅 revenue 嘅話咧，其實相當於可能講緊嘅係未來，即係就算唔係22萬億咁誇張啦，唔係 SpaceX 講嗰啲數得出嚟嘅22萬億咁誇張，講緊地可能都10萬億喎。即係可能十年內
或者係10幾年咁樣啦。咁呢個係講1年喎，即係1年嘅帶嚟嘅 revenue， 成個 market 要有呢個規模，係講緊係而家計嘅30倍。我都係講 revenue， 即係我唔係講 profit， 我講 revenue 係啦。revenue 即係而家都係睇 revenue， 咁呢個都係本身都係不能持續㗎啦。呢個咁嘅諗法。佢呢個 professor 講嗰一點，我覺得又係好。講得都幾好，同埋都好 straightforward 嘅。其實就係 AI 呢啲公司，即係尤其係譬如話 Anthropic 呢啲，都係以個 language model 為主嘅呢個 business model 啦。同過去嘅啲 SaaS 或者 social network 嘅估值係唔可以同一概而論嘅，因為譬如話 SaaS 呢啲公司或者 social network， 你每多一個 user， 你帶嚟嘅 reward 係 convex 嘅，係有個指數式增長嘅，即係你個 cost 係 linear 咁升，隨住你個 user， 但係你對個 network 嗰個價值係拋物線咁升嘅。呢個真係以前都會講嘅，有啲嗰啲咩 Machiavelli's Law 嗰類啦，即係你嗰個價值嘅增長，其實係你個用戶增長嘅指數嚟㗎嘛。即係咁講，你越多人用 Anthropic 嘅話，其實 Anthropic 個成本係越嚟越高嘅，係會隨住個用戶數量增長同步增長嘅，因為你都係 keep 住燒 compute 啊嘛，你 keep 住燒 token 啊嘛，背後咪不斷燒錢咯。所以其實條數係計唔到嘅。其實我自己本身對 LLM 純粹 LLM 帶嚟嘅 business model， 我自己係悲觀嘅，因為我哋自己用戶我已經知啦，即係例如話我懟入去當然我自己個 AI agent 後面而家係 OpenAI 嚟嘅，係因為容易搞啊，同埋我哋又即係平嘅$20一個月咁嘛，係啦，咁我俾個指令俾佢，然後我睇到佢撈噶嘛，溫緊成即係都講緊成分鐘噶，可能佢先出到我要嘅嘢俾我嘛。咁佢一路咁樣，我喺 Telegram 啊，多咁樣，即係等即係你 WhatsApp 嗰啲人屌打字屌等嘅佢都未出嗰啲咧，肯定係阿爸阿媽嗰啲唔識打字咁樣，係啦，咁一直叫佢多，佢係有嘢想出俾我噶啦。但係又係咁一直出唔到，咁我一直諗緊喎，個 AI agent 不斷咁樣咧，係一直就燒緊 compute 咗，係啦，我俾緊呢個 fixed price。當然其實之後個 model 都唔會係 subscription base 㗎啦，肯定就係用得多就俾得多嗰啲 U by usage 嚟計㗎啦。但係我而家呢刻 OpenAI 仲係用緊佢個 subscription 嗰個 model 啦，咁我睇住佢。咁佢每一路多一路燒緊錢，就燒緊 OpenAI 嘅錢啦。咁呢一啲 business 點做啊？係仲要喎，嚟緊你 GLM 啊、Kimi 呢啲又係會越嚟越勁嘅喎。係又係好似電動車咁樣噶啦，即係一齊捲死噶啦，去到最尾。所以純粹譬如 Anthropic 呢啲。連埋 OpenAI 呢類，其實我覺得佢哋做緊嘅嘢，一來係多做就多蝕，二來就係佢係冇用戶黏性嘅，三來我喺即係既然大家如果喺呢個科技行業有翻咁上下年資，其實真係唔好覺得有邊一啲科技係牢不可破，係冇人可以被取代。即係今時今日，如果你 Anthropic 話俾我知，你用呢個咁樣嘅估值，而同一時間已經有大堆 model 係話做緊你7-8成嘅，而係你嘅成本係1/10以下嘅，咁你點 justify 呢個估值呢？即係我已經睇，你都未上市喎，我已經見到你後面啲人係已經追得咁貼喎，同你。咁你嗰個護城河究竟根本有幾大護城河呢？我覺得就係冇嘅，即係人哋而家不斷係吹奏緊嗰個 founder 嗰啲嘢㗎啦，你睇到㗎啦，呢個係個 organize 嘅 campaign 嚟㗎啦，呢啲 social engineering 嘅 campaign 嚟㗎啦，同之前 DeepSeek 啊，
即係吹奏咩梁文峰或者 Kimi 嗰個又講點樣神咁樣一樣啊！你見到佢哋全部 copy and paste 同一段字嘅咋，不斷就係想試圖喺嗰啲微信朋友圈吹奏呢個人咯。咁而家你見到外國嘅media 或者 social media 其實又係後面應該有啲 PR firm 幫緊佢吹奏緊Anthropic 個 founder 嘅嗰啲嘢㗎，可能就講佢點解Sam Altman 係點樣魔鬼佢點樣有理想就咁樣講，咁開始做呢個人品牌，想撐個場，就撐起呢個雞棚。仲有就係有一點就係，我就當 Anthropic 為首嘅呢一堆公司成個 market 做到呢個咁天文數字，以10萬億每年計嘅行業嘅 revenue， 咁代表啲咩咧？嗱，俾10萬億出嚟 subscribe 啲 service 呢啲，其實本身係想攞得超過10萬億噶嘛，其實帶嚟嘅其實咪就係可能就係代表去取代嗰個嘅 workforce 咯。可能你講緊佢哋俾緊10萬億美金一年出嚟俾嘅 service， 其實佢可能係取代緊20萬億 equivalent 嘅勞動力喎。係啦，即係咁取代咗呢筆咁大數嘅勞動力，咁最尾去咗邊度咧？嗱，如果係去呢啲企業保留緊呢個 profit 咧，咁其實就真係 at the expense of mankind 啦，即係你嘅人類作為一個整體遇到嘅一個好大嘅失業嘅災難啦。如果唔係嘅，呢個應該後者第二呢個可能性應該大啲嘅，其實就係變成就係回歸翻嗰啲消費者就係去到最尾。咁點樣回歸？咪就係啲 LLM 之間或者呢啲咁嘅 AI service 之間鬥爛咯，就打價格戰。結果就係所以獲取嚟嘅呢個取代 workforce 嘅紅利咧，就唔係呢啲 AI 公司能夠享受到，其實就係啲消費者享受到，就係通過呢一啲 model， 通過呢啲 service 嚟到減省到人手嘅公司。咁其實兩個嘅後果都係不利於呢啲 AI 公司嘅。你問我，後者大鑊啲啦，即係前者你話產生呢個人類失業災難呢樣嘢，咁其實大家攬炒咯，變咗肯定你話咩 UBI 或者呢個講緊Elon Musk 講咩 UHI Universal High Income 呢啲嘢，即係講嘅啫。佢哋技術上點係我係即係你當我係知識太貧乏啦，我係唔知條數可以點樣計到出嚟嘅。去到最尾，即係咪即係Elon Musk 呢啲或者Mark Zuckerberg 啲成堆 Jeff Bezos 呢啲要喺佢哋嘅資產打90% 稅，係啦，係咪咁樣咧？即係咁可能合理啲啦我覺得就係佢哋嗰啲財富咪就係都其實紙上富貴嚟嘅啫。咁一旦呢個大家可能即係 realize 到，其實去到最尾呢一啲 AI 公司帶嚟嘅效益，佢哋喺自己嘅 profit 度反映唔到嘅，咁又變成一個佢哋估值嘅災難喎。係啊，即係點睇？即係好似而家係幾個古仔幾條線咁去啦，都去翻同一個嘅結局嘅喎。其實都係一個對 capital market 唔係一個理想嘅結局咯。所以我覺得呢個 professor 表達到嘅呢幾個 point 話好精準同埋好簡單容易理解。我呢個 post 係有一段嘅訪問啦，佢個訪問就喺 Prodigy Market 啦。咁 Prodigy Market 本身我就唔係好中意Scott Galloway 嘅，講真，但係我都會睇，因為佢邀請嘅嘉賓我幾中意，但我唔係好中意佢啲觀點嘅啫。其實咁大家可以自己去睇啦。另外就係本身呢個教授自己本身個 YouTube 啦，就真係好似上 tutorial 咁樣嘅。咁去講佢而家譬如啱啱最新 attach 嘅呢一篇就係講緊
AI 呢個 moment，佢講緊呢個係咩？Bar Mitzvah moment 係講緊係成年禮啊，即係咪啊？即係中文嘅應該係即係以色列猶太人個成年禮。而家 AI 就去到呢個 moment 啦，就係由細路變成年，大家就對佢一個成年人嘅睇法就同佢仲係細路仔毛都未生齊嗰時係唔同嘅。咁我就有一點就唔係佢講嘅，就係我 inspire 到我去諗呢樣嘢嘅，其實就更加強咗我諗法，就係其實 Anthropic 最終如果完成呢個舉世無雙嘅 IPO 咧，就好大機會係今次呢個嘅AI bubble 由盛轉衰嘅轉捩點，然後就經歷一次爆破洗太平地。洗走晒一啲冇 cash flow、balance sheet 好弱嗰啲，然後就俾其他巨頭食㗎啦。嗰啲公司 Anthropic 未必俾人食嘅，但係 Anthropic 最尾就會，可能佢要靠政府救咯。我會話 OpenAI 兩個咯。因為而家應該我冇記錯 ，Google 應該仲爭10% 定8% 㗎嘛。Amazon 爭10幾%， Amazon 冇自己個 model 就算啦。喂，我係 Google， 我第一個一上市我沽冧你先啦。即係佢自己都做搞緊 Gemini 係咪啊？又賺到一大筆 Google。咁一方面佢又可以咁樣懟低個競爭對手，係嘛？另外就係自己就獲利。即係 Google 係好大誘因上市就狂沽 Anthropic 嘅。我唔知佢哋會唔會有啲咩軍資協定嗰啲嘢啦嚇。最尾呢啲有本身比較強 cash flow 嘅 Microsoft、Google、Meta、Amazon 呢4間啦，可以咁講。Nvidia 唔關事啦，Nvidia 做 shuffle 嘅，佢唔想你哋死嘅，但係問題啱呢4間咧，最尾佢係可能佢係想見到呢一次有 dotcom 模式嘅爆破喎。尤其 Amazon 啦，尤其 Microsoft 啦，因為佢哋係上次 dotcom 爆破嘅勝利者嚟㗎嘛。即係到最尾冇錯，股價跌咗90幾%嘅 Amazon， 我冇記錯，最尾未升到爆市渠咁樣咯。即係最尾就係啲虛無縹緲嘅實力本身好弱嘅 founder 本身就人嘅，或者根本就係技不如人嗰啲就被淘汰。Jeff Bezos 呢啲又最尾變成一個勝利者嘅姿態嚟到去統治咗呢個 e-commerce。今次一樣，我相信呢啲巨頭本身心目中都想呢個 market 呢個咁嘅 AI 嘅市場要洗一次太平地嘅，咁佢哋亦都可以低價執平貨啊嘛。所以我之前都講過，其實我自己猜測黃仁勳其中一道棋就係想為如果 OpenAI 搞唔掂，佢食埋 OpenAI 添啦。佢搞得掂嘅話 ，OpenAI 繼續幫佢買晶片，搞唔掂嘅食咗佢。連埋 IP 連埋 team 食晒佢，都幾過癮嘅，其實咁樣。所以就點解我會覺得 Anthropic IPO 會變得而家越嚟越嗰陣味啊，越嚟越濃啊？因為你諗下喎，你 IPO 之前都仲係不斷可以有 PEVC 去融資，因為不斷 sell 不斷賣嗰個夢俾佢，就係有下家接啊嘛。去到最尾就係喂，我1萬億美金入場，你俾我15億，或者你 Pre-IPO 嗰個階段已經可以15億走一轉先，2萬億再上 IPO 再揾堆散戶。嗱，你唔好以為你冇買到，你作為散戶唔買 Anthropic IPO 你冇事喎。喂，咁我諗嗱，包括我自己在內啲 MPF， 我自己就10幾年前轉晒做100% 美股嘅。我雖然我冇留意自己 MPF 啦，我當冇咗㗎啦嗰筆錢。但譬如話好似呢啲，喂，佢哋跟 S&P 500㗎嘛，咁如果 Anthropic 之後好快可以入到 S&P 500嘅，咁呢一啲 MPF 啊或者外國嗰啲退休基金啊焗跟嘅喎。如果要 track 住標普500嘅呢啲基金，佢哋一定要買嘅喎。所以到時咪就係呢一班散戶，包括呢一啲咁樣嘅傳統指數基金接貨咯。如果係 IPO 咗之後咧，其實就冇咗支歌，就係而家 IPO 前佢點樣融資都得，佢任佢畫㗎個餅。
但係上咗市之後就唔係咯，調翻轉嘅喎，你要分 raising 嘅話，你如果定期你要做分 raising 啊，定期要 discount 不斷大 dilute 嗰個share capital 不斷稀釋嗰啲股東權益，稀釋嗰個 earning per share 冇 earning 添啦，而家即係稀釋嗰個 revenue per share 係碌落山嘅啦，到時會咁樣 keep 住咁樣做，懷疑佢如果唔 keep 住咁樣融資，或者你又燒唔到錢承載住佢而家呢個係有好大漏洞嘅 business model， 所以就去到 IPO 就會一個分水嶺係佢係冇嗰個IPO 前嗰種融資能力㗎。咁如果佢冇呢個能力嘅話，其實係點樣再去俾單俾 Nvidia 咧？咁就開始一個咁樣嘅負循環，有機會開始出現咯。咁啊，即係唔好再講嗰啲咩 CoreWeave 嗰啲啦，嗰啲 Neo Cloud 嗰啲公司啦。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心目中有個劇本，唔係而家要睇淡，即係我被動嘅，即係我係等市場話俾我知嘅。咁往往係呢啲情況，首先你要之前有一段拋物線上升先啦，咁而家過咗噶啦，即係6月嗰劑過咗之後，然後跟住我就係之前都講啦，即係 situational awareness 嗰劑搞唔死個市咧，就而家就未係時候嘅。咁應該就係要再有一個拋物線上升。咁今次其實又唔係認真好難睇嘅。首先就係等 Nasdaq 要破新高先。當然 Nasdaq 近排係轉咗弱啦，咁唔緊要，即係亦都未屆泡沫爆破嘅時候咯，我會話。咁會唔會係佢嘗試破頂，或者話升翻上嚟又破唔到頂呢位，然後 Anthropic 就喺嗰啲階段上市，咁就好 perfect 啦嗰件事。一旦連埋之前 Space 嗰啲又開始要再散緊啲貨啦，咁咪又過多2個月嘅啦嘛。咁6月至10月咁又多一大 lock 嗰啲解鎖嘅啦嘛 ，SpaceX 嗰啲股票，連埋我唔知 Anthropic 之後咁相信都好多解鎖嘅會，係咪用 SpaceX 嗰個方式咧？始終 Elon Musk 就諗嗰啲咁嘅屎橋，咁我唔知 Anthropic 會唔會咁樣By the way， 我可能陣間都 AI 問下先，我唔記得咗睇佢有冇一啲解鎖嘅 plan， 因為其實而家嘅 IPO 都係講緊 rumor 啫，都係傳佢想即係而家吹緊風，想9月10月用呢個2萬億or above 嘅估值 IPO 啦。咁啲時間就好吻合啦。如果到時 Nasdaq 想衝頂衝唔到，再配 Anthropic 天價上市，集咗一大筆抽走成堆資金。然後就可能再摳2-3棍上嚟，就引多一堆散戶同埋俾嗰啲退休基金指數基金嗰啲去買，然後未爆咯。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到時先至諗要係咪全面離場做 put 呢啲，即係心入邊有呢個劇本喺度先，但係就唔好而家就自作聰明，即係我自己唔會啦。即係有啲人可以咁樣去好成功捉到個轉角市嘅，我就傾向自己唔好做呢個人嘅。我而家陸陸續續加緊啲 put， 加緊啲淡倉係睇個別股嘅，個別股我覺得佢轉弱咗啦，就嘗試去增加下呢一啲咁樣嘅 put 嘅倉位嚟到中和一下我本身呢個好即係 bull bias 嘅倉咯。我而家都係 net 都係 bull bias 嘅，只不過陸陸續續增加多啲淡倉。揀個別股票係有機會俾人夾嘅，所以我就係用 debit 嘅方式，即係我要俾期權金出嚟嘅，即係主要係做put spread 啦，即係 long 一個近價啲嘅 put 貴啲㗎嘛個，然後再short 翻一個遠價啲嘅，收翻少少期權金嚟到 finance 我呢個 long put 咯，咁啊 cap 咗嗰個下跌個獲利空間就喺個 spread 嗰個跨價個幅度嗰度，即係再跌穿第二隻 put 嗰啲位咧就唔關我事㗎啦，嗰啲賺幅。我而家主要係用呢個方式嘅，係啦。我之前都講過，我就唔想淨係 long 個 put 嘅，因為我係擔心一來咁樣就成本高啲啦，二來就係本身我就要擔心多啲嗰個引伸波幅個收縮啊嘛。如果我下面 short 一隻位嘛，引伸波幅收縮咧，我呢邊輸咗引伸波幅 short 嗰度贏翻，
啲啦，叫做補翻啦，補唔晒嘅，咁好過就咁齋 long put 嘅。呢個就係我暫時嘅處理方法咯。而就會睇實首先一定等 Anthropic 上市先啦，然後另外就係等 Nasdaq 破頂啦。如果 Nasdaq 而家開始唔係話好強嗰啲升勢咧，咁又未必會爆咯。即係要爆嘅，要個 bubble 爆，首先要有一個好大嘅 bubble 先，係啦。即係你可以話而家係泄咗少少氣喎，咁反而又令到個 bubble 玩耐啲咯。係啊，即係咁你即係氣球啊嘛。即係而家啲 Nasdaq 呢啱之前嗰7連陰，咁呢2日彈翻咁樣，咁其實就係好似個氣球泄翻少少氣，咁又唔會咁易爆咯。咁又要再吹漲翻去先，吹漲翻去吹到好漲嗰下，就等於係破頂嗰下或者接近頂位嗰下，再配 Anthropic 上市呢啲咁嘅 news， 咁就一個好完美嘅組合啦。嗰下先至再諗。而家就有記住呢個劇本先。就係方便自己日後萬一見到呢啲事就唔會再覺得未死嘅個科技股咁勁咁樣 AI 個需求咁勁咁樣，就會用好多嘢嚟到説服自己個泡沫未爆啊嘛。而過早而家就做 put 咧，就好似 Michael Burry 呢啲咧都係俾人夾死嘅，係啦，即係好似你去08年金融海嘯咁樣，佢05年已經開始做啦嘛，係啦，即係基本上。海嘯最爆嗰段時間，佢已經平晒倉噶啦，佢根本就頂唔順嗰啲壓力噶啦，亦都驚政府救市啊嘛，咁佢係食唔到最靚仔、最爆得最厲害嗰下噶，即係 Michael Burry 嗰個情況就係呢個就係太早睇淡，就同講錯無義呢一句咁樣嘅講法匹配咯。係啦，呢個就我對呢個所謂嘅 AI bubble 或者佢爆破與否嘅一啲最新嘅睇法啦。好多謝大家收看，拜拜。